係點啊？又冇人俾人打，又冇人俾人恐嚇，唔抓車走，有冇職業道德？真係冇呢啲職業道德啦，係叫差人過嚟。你喺度不斷騷擾我揸唔到車，喺呢個車頭企住塊鏡。冇，梗咁講啊！喺度從來冇人喺度講佢喺間房。送佢走先啦，唔該。啊！佢飲大兩杯啊！送佢走啊！更多剩啊喺度。送佢走，係佢唔啱啦。唉，我喺度。拍緊啊！拍住佢上網嚟。喂，阿 Sir，你過嚟，你冇一啲職業道德都冇。打叉牌。係啊，人哋冇道德啦，屌你落車同阿 Sir 講啦。落車我度啊！喂，你一啲道德都冇。跟住我開車走得未？喂，掟翻上網好唔好？你可唔可以打電話我送隻手先？等。